Hello， 大家好，今日想同大家去講下我哋一年四季都要用到嘅防曬。好多時我哋會因為天氣啦、濕度嘅改變啦，去轉換我哋嘅防曬。但係其實會唔會有一支防曬係唔會受以上嘅因素去影響，一年四季都用得到嘅呢？會唔會有一支神級嘅防曬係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呢？答案原來係有㗎，講緊就係 Mutti 呢一支新出嘅有機防曬啦。佢係一支集合咗防曬啦、面霜啦同埋妝前打底3種嘅功效。成分方面，佢成支都攞咗有機認證，同埋佢升級咗一種成分叫做扁蓄。呢一個成分係可以幫我哋對抗光嘅老化啦，同埋可以幫我哋對抗藍光嘅傷害嘅喎。容量方面佢有成100ml嘅，咁佢可以我哋搽面啦、搽身都係完全冇問題㗎。咁佢都個包裝改良咗做咗一個真空嘅包裝設計啦。咁變相佢真係可以做到用到最後一滴，唔會造成浪費。咁呢一支佢係小朋友啦、孕媽媽啦用佢都係完全冇問題嘅。佢擠出嚟會有少少潤色嘅功效，可以幫我哋做到一個好靚嘅妝前打底。推開佢好似牛油咁幼滑，可以完全融入咗喺我哋嘅皮膚入邊。推開係完全唔會泛白噶。接住落嚟就會為大家示範啦，乾性皮膚啦同埋油性嘅皮膚點樣都可以用到呢一支防曬。乾肌嘅朋友可以先用 Mutti 嘅深海透明質酸保濕精華，增強翻個保濕度，再用1噴防曬嘅份量將佢全面搽勻。呢一支防曬已經有 SPF 30度，非常之適合日常使用。搽上面嘅時候，佢會有微微嘅潤色效果，幫我哋皮膚增加翻個光澤感。均勻地搽好晒全面之後，就會得出一個非常之靚嘅水光肌效果噶啦。油性皮膚嘅朋友可以將防曬面霜配合埋絲絲嘅有機亞光控油粉底啫喱去用，份量大概係1:1，撈勻咗佢之後就可以直接用上面噶啦。呢一個做法唔單止可以增強翻產品嘅遮瑕度，亦都可以將我哋毛孔粗大嘅位置做到焦油同埋即時隱形嘅效果，得出一個非常之雅致而完美嘅妝容。希望呢條短片可以幫到大家揀到啱自己嘅產品啦。我哋下次見，拜拜。